御龍山天禧全新裝修嘅一套精裝單位，168萬就可以攞低啦。依家係目前天禧唯一一套裝修好攞出嚟賣嘅，中央空調都幫你安排好晒。前面呢個陽台咧朝南向嘅，咁呢邊嘅陽台北邊嘅陽台咧佢就做咗封窗設計嘅。呢個落地大玻璃係翻我哋小區泳池嘅呢個方向。小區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咁廚房呢度咧佢就揼咗做咗一個吧台，將廚房咧做咗陽台出邊去，設計得非常之好啊！裏邊係3個房間、3個洗手間嘅，入嚟睇下休息區。呢個房間咧就超級大嘅，做物櫃送俾你嘅，有一半係贈送面積嚟嘅嚇。呢度係個洗手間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套房嚟㗎啦。衣櫃咧都可以幫你做好晒啦。最入邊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兩邊都幫你做咗櫃啊！主人房咧都係朝南向嘅，採光啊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全新裝修，一日都未住過。如果你最近想買天禧嘅單位咧，呢套房可以嚟睇睇。